嗰陣時我哋細個咧搬入嚟呢度住咧，隔離屋就係祠堂。啲老人家過咗身咧，佢又有分嘅。如果後生得滯咧，就唔可以擺喺祠堂度做後事嘅。上咗年紀嘅嗰啲就可以。咁樣咧擺喺個祠堂，咁呢個祠堂前邊咧有個大地堂嘅。嗰個人咧就會係擺喺個唔係擺喺祠堂裏邊嘅，係擺喺個大地堂嗰度咧，搭晒啲帳幕，搭晒啲剩咧就喺度擺過夜嘅。第二日先至會祭完啊祭成咧，先至拎去下葬嘅。咁樣咧，我而家住緊嗰條村嗰啲，佢又好得意，佢就唔係擺喺祠堂門口嘅，佢直情有一個大地堂，佢搭晒棚啊，咁嗰個人就擺喺嗰度，又係過咗一夜，第二日做好晒啲儀式咧，就先拎佢落下葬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再近期啲嘅咧，都完全都冇噶啦。如果冇祠堂喺門口嘅咧，嗰啲人就通常咧擺喺村公所嗰度嘅。村公所門口咧一定會有個大地堂嘅，就我哋係俾啲上咗年紀嘅人喺度做後事嘅。總之後生嗰啲就唔可以嘅，就係咁樣啦。葬去佢哋本身個圍村嘅，葬去大圍嗰啲就係葬去嗰個叫做谷寮，就喺白田村嗰邊嘅，就係咁樣啦。白田村嗰度咧，即係佢大圍嗰啲人咧，就係葬喺就係而家美林村對面嗰條河，一路行到最盡嗰度，一路上就喺嗰度後邊上山嘅。即係而家嗰度我又唔知叫嗰啲新樓叫咩名，我唔記得咗。後邊嗰座山就係大圍村嗰啲人葬上去嘅。